你可能唔知道有隻英文字母可以左右你一生，唔係 AB 同 C， 佢係 F。你读书嗰陣隻 F 大过天。老师隻 F 叫肥佬。书上面隻 F 叫 formula。开开心心隻 F 叫做 fun。共度患难隻 F 叫 friend。咁大过咗出嚟消遣应酬，个 F 可以令你开心兼好受欢迎，因为 F 係 Friday。F 係 freedom。F 係 fantastic。F 係 favorite。做咗老细隻 F 仲紧要啊。F 係 fast。尽快㗎啦老细。F系 face， 俾下面啦，老细。F 系 future， 多谢老细。F 系 fiber， 冇错 ，F 系 fiber， 唔食得噶。全新 P1 fiber， 佢上网快得多，佢收费平得多，仲有埋个户外宽频，你就认真着数得多啦。P1 fiber 帮你生意如虎添翼，不愧系全城最好。F 系 fiber， P1 时刻自我提升，给你无穷价值。要知多啲，上网 P1.com.my 啦。